我真係估唔到用電飯煲焗出嚟個雞，原來咁好味，我7個女特別中意食。又嚟啦，妹妹，今日哥哥又同你做雞咯喎。嗱，雞靚唔靚，你睇佢身材就知道噶啦，係咪？啊，俾啲鹽落去搽勻佢，因為鹽可以使雞肉結實，皮更脆。再用滾水渌下佢，去咗佢表皮嗰啲油脂，方便一陣上色。再加一包鹽焗粉，少許花生油。拍視頻真係唔容易㗎，俾個愛心支持下你，唔該晒大家。攪勻熱佢15分鐘，煲底加薑葱，放入熱好個雞同埋剩低個醬汁。電飯煲煮飯件。嗱，好多朋友問我用邊隻鹽焗粉，嗱，呢隻鹽焗粉呢，佢係用5支毛桃同埋竹鹽整嘅，嗱，仲係零添加嘅，適合整各種鹽焗菜式。嗱，我將佢個鏈接放喺視頻個左下角啦，有需要朋友可以去睇睇。時間到，我哋嚟睇下隻雞先。哇，皮脆肉滑，仲爆汁，超正啊！快啲試下啦！